歡迎大家收睇中醫資訊站。Vicky 啊，有個觀眾打咗好多次電話嚟咧，但係我哋都冇時間收聽。咁今日咧，佢就寄咗封信俾我哋，睇下我哋有啲咩可以幫到佢。好。呢位觀眾就係嚟自將軍澳咧嘅朱太，佢話我啱啱生完 BB， 想問下中醫有乜調理身子嘅方法。首先恭喜晒朱太先。中醫就認為產後會多虛多瘀，咁至於呢句說話點解咧？不如子君你講下。虛咧，即係喺生產過程之中有啲氣血咧係損耗咗，咁瘀咧就即係喺生產之後有一啲惡血積聚咗喺胞宮入面。咁中醫咧有句說話叫做物虛於產後，物亡於產後。咁我哋不如請邱醫師咧同我哋講下呢句說話點樣解啊？朱太啊，你啱啱生完咧，氣血咧應該係比較虛弱嘅，身體都比較差，咁係應該用啲方法調理下身體，調補下嘅。不過喺惡露未乾淨之前咧，就應該食啲藥，好似食啲生化湯之類咧，排清惡露，然後先去補嘅。咁喺惡露乾淨咗之後咧，就可以用啲調補氣血嘅方法，重點保養啦。就可以用下啲八珍湯啊，或者十全大補湯咁樣，都有補益氣血同埋滋養肝腎嘅效果。咁朱太咧就可以試下邱醫師嘅建議咯。咁我哋希望咧朱太同 BB 都生活得健康快樂啦。今集時間差唔多啦，拜拜。